OK， 首先頭一首歌要帶俾大家嘅就係、唔好意思，我係唔識彈吉他嘅。OK， 首先我哋要歡迎我哋嘅吉他手 John 亮。熱烈嘅掌聲歡迎！多謝我哋吉他手，再一次嘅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呢一度嚟到參加呢個聚會。首先喺未開始之前呢，我要同大家借一樣嘢，可唔可以啊？唔可以，唔可以都要借㗎啦。OK， 首先就要同你哋借你哋嘅耳仔，因為今日細佬要嚟到唱歌俾你哋聽，所以係希望你哋要打開你哋嘅耳仔嚟到聽嘅。OK， 事不宜遲，我哋今日要開始我哋嘅唱歌俾你聽之朋友嘅環節。OK。想當年其實我頭一次去到教會嘅時候，都好似你哋一樣咁樣，係被你哋嘅朋友嚟到邀請三番四次嘅嚟到邀請嚟到教會去參加呢啲嘅聚會嘅。OK， 當時候我係只不過係讀緊 remove 嘅啫，所以都幾長嘅時間啦。因為教會裏邊有嘢玩啦，教會入邊有歌聽啦，有嘢食啦，亦都有好多嘅弟兄姊妹一齊嘅交通，所以我就跟咗我個朋友去咗教會，一去就去到今時今日，計一計都大概係成19年啦，都係幾長嘅一個時間。OK， 事不宜遲，而家唔單止要嚟到借你哋嘅耳仔，而家仲要到借你哋嘅眼，因為而家接落嚟我哋會有一啲嘅相嚟到同大家分享嘅，係關於我在呢個教會當中嘅生活，成19年嘅教會嘅生活。So slide show 唔該。冇表色嘅。佢嘅當時唔係俾人謀殺，係因為洗禮。呢個就係我好朋友帶我去教會㗎啦。當時我哋教會去呢個參觀呢個嘅老人院去探訪，呢個係我哋去嘅 Waterfall outing 嘅。在教會裏邊一啲嘅話劇，聖誕節我哋出去嘅報佳音，聖誕節嘅一啲話劇，我做空上學曬嘅冰星啦。嚟到邊打耶穌嘅，呢個係我哋探訪呢個嘅戒毒中心，何海山都喺入邊嘅。呢個係1個月嘅營會，約書亞營。呢個我在啱啱金寶嘅時候嘅教會。我哋嘅吉他手細個嘅時候，呢個係聖誕節嘅一個聚會。呢個我前度女友 Esther Ray now is my wife。呢個小組慶祝生日，呢個亦都係一個聖誕嘅舞蹈會嚟㗎。呢個我哋係北馬路嘅呢個家庭營。呢個係算係參加鏡兵導演啦。呢個就係我屋企人啦。當我結婚嘅時候，教會嘅班弟兄姊妹嘅合照。呢個係教會20週年獻堂嚟嘅。哈利路亞！好多謝大家，希望你哋中意。OK， 事不宜遲，而家要送上頭一首歌俾大家。OK，
其實今日我亦都好希望要介紹我一位嘅好朋友俾大家認識，佢嘅名叫耶穌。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是愛人，人生如夢。痴心幾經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那把荊棘過門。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前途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手朋友 ，OK， 我啱唔啱聽啊？係啊！如果各位朋友你哋識唱呢一首歌嘅，可以同我哋一齊嚟到唱呢首歌《朋友》。繁星流動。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是愛人，人生如夢，朋友如夢，難得知心幾經風暴，為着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那把荊棘過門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都係今日嘅主題朋友。各位朋友，其實當時候我去咗教會都有一段嘅時間，但係我都唔明白，我都唔係好清楚耶穌係乜水嚟嘅。當我慢慢嘅去嚟到去了解，當我慢慢嘅學習去祈禱嘅時候，當我慢慢嘅從聖經裏邊得到一啲嘅關於耶穌嘅事情嘅時候，原來耶穌唔單止係一位非常愛我哋嘅上帝，佢更加係我知心嘅好朋友。點解咁講呢？因為耶穌好多時候我哋只不過係聽完我講耶穌，我快啲走兩步啦。OK。